咧我就會整西餐做晚餐，就會整一個魚啊。咁我就想咧配啲魚嘅時候就整啲麵包。咁我又唔想食好似沙兜啊嗰類咁嘅包，咁啊想整一啲鬆軟少少嘅麵包。咁所以今日咧就整一個咧英文係叫做 dinner roll， 咁啊中文我都唔知係乜嘢。咁啊一個嘅鬆軟少少嘅麵包咯。嗱，咁用嘅材料就首先400g 高筋麵粉啦，70g 糖，咁另外8g 鹽。咁就呢度4g 嘅 dry yeast， 咁啊80g 冇鹽牛油，同埋1盒牛奶係225ml 嘅，咁仲有1隻雞蛋。咁啊用機打麵粉啦，將啲 ingredient 倒晒去糖啊、鹽啊、yeast 啊。打到咁上下時候就撥一撥側根嗰啲 make sure 啲粉可以混和到啦。咁我搞咗10分鐘到咧，咁我開始係加啲牛油落去啦。跟住就攞起佢啦。基本上個刀搞完㗎啦，咁而家咧將佢盡量刮翻成為一大嚿啦，水分都幾高㗎，所以都幾濕。咁咧而家就冚住佢，等佢發酵，大約都發到有1倍咁，即係 double 個 size 啦。咁我預計都可能要2個鐘頭嘅。好，冚住佢先。夠咗2個鐘啊，望一望喎，咁都發到咧足有1倍啦。咁啊應該可以做下一步啦。咁我揾咗一個呢啲咁樣嘅焗盤啦，咁就喺個焗盤上邊搽啲油啦，牛油。跟住就喺做嘢嘅地方灑啲粉。大致咧就會係分9個啦，咁就 waffle 啦。咁而家呢度 waffle 咧嘅做法就係將佢分開3橛先啦。真係大約㗎咋，咁啊再將佢分開1個。咁啊真係好大約㗎咋。咁啊每一個咧接成一個波波形狀。嗱，全部都係大致咁樣掹長佢，一路咁掹，一路咁掹。咁佢就可以成為一個波波形狀。咁
咁啊大約啦，有啲細少少唔緊要啦。即係如果你要好 fine 嘅，咪成個刀稱一稱幾重，咁你分開9份，咁你咪大約知道每一份幾重咯。咁基本上就真係大約㗎咋。咁然之後咧就平均一個咁樣鋪翻落去個盤度。咁跟住咧就揾布咁樣冚住佢。就 second proof 大約1個鐘到啦，咁中間到咗40分鐘、35、40分鐘開始咧，我就會 preheat 個焗爐噶啦。咁又 second proof 咗1個鐘頭，咁焗爐亦都 preheat 咗220度啦。睇睇仲有冇卜咯喎？咁而家呢個時候就可以入焗爐啦。咁啊入焗爐之前咧，咁發咗隻雞蛋，搽啲 X wash 啦上到面度，咁焗出嚟就會靚仔啲嘅。咁就可以入焗爐啦。焗咗半小時，搞掂㗎啦。咁趁而家個包仲係好熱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喺個面度搽少少溶咗嘅牛油。咁呢啲牛油咧就會吸收落個包度噶啦。咁而家攤到佢做我今晚嘅晚餐。攤咗一陣間啊，實在忍唔住，咁要搣過嚟試試啦。哇，好正！哇，睇睇，相當鬆軟。個包就係咁啦。正，好味。係一個好正嘅餐包，好鬆軟。咁其他啲留返今晚開餐再食啦。